大家好，我係莊師傅。今日想同大家講呢，就係富貴包。咁富貴包其實同屋企有冇錢、自己有冇錢、富唔富貴，其實就冇直接關係嘅。咁其實富貴包嘅特徵係乜嘢呢？就係頸嘅我哋叫 C7或者係 T1啊，呢一啲關節呢度腫咗一嚿嘢，即係我揾阿 David 成日幫手啦。咁呢度就有一嚿嘢，咁即係我哋頸嘅後邊呢一個位，就有一嚿隆起咗嘅地，即係嘅嘢喺度，起晒角咁樣嘅。咁富貴包其實係分兩類嘅，第一類咧我哋叫做骨骼型，咁第二類咧其實叫做脂肪型。咁骨骼型係即係點樣嚟咧？點樣為之骨骼咧？就係又揾翻 David 仔嚇。就係呢一個關節，我哋叫 C7 呢個關節。咁咧，佢咧就我哋平時個頸嘅關節個 C7係咁樣，係突出嚟嘅。不過佢咧起咗角，咁起咗角咧，咁於是咧就非常突出啦。甚至乎有啲人嚴重到咧條頸會向前，即係向前褪嘅，就係咁。因為條頸往前褪咗咁樣嘅。咁其實係咩原因導致咧？咁啊，先講個骨骼型啦。咁骨骼型嗰個骨變咗形，由我哋平時條頸骨、胸椎、頸椎呢個位咁樣成咗隻角。咁佢係點樣會形成咧？其實最大嘅嗰個元兇咧，就係枕頭。咁咧點解會咁樣咧？因為啲枕頭咧，你睇好厚啊，太高。咁當我哋用一個好厚嘅枕頭枕喺呢一個頸嘅關節嘅時候咧，枕落去嘅時候咧，咁咧條頸咧就變咗成晚都會俾人拱前咗。咁久而久之咧，成日都俾人拱前咗喎。嗱，又講翻啊，呢個就係我哋後邊最突嗰個啦，叫做大椎穴或者叫 C7。咁樣成日俾人拱前喎，成日拱前，於是就拱咗一晚。咁你拱一晚你係冇嘢嘅，但係你拱咗幾年，咁佢嗰個關節好難會唔變形咯。咁啊變咗形，咁點算咧？咁當然啦，我哋用手將佢推翻佢，塑造翻個形態出嚟。不過咧嗱，解鈴還須繫鈴人啦。咁我就算幾叻都好，我幫佢掃翻個形出嚟，佢轉頭翻到屋企又係繼續將個枕頭枕喺我哋頸嘅呢個位置度，枕喺頸嘅呢個位置度，即係枕喺呢個位度。咁呢度枕喺呢個位，即係呢度，繼續枕個高枕喺嗰個邊緣嗰個，繼續枕喺個頸嗰度咧。咁呢個富貴包咧，係呢世都唔會好翻嘅。所以咧就我哋第一個要處理嘅方法咧，唔係第一時間換咗枕頭嘅，因為咧或者唔用枕頭嘅，而係我哋會繼續用翻原有枕頭。咁但係個擺位咧就會有啲唔同啦。咁佢條頸往前中咗嘛，往前中咗。咁我哋如果叫佢你唔好用枕頭啦咁樣，咁佢會唞唔到氣嘅，因為當個人咧條頸變咗形之後咧，佢咁樣個頸前咗，你叫佢冇枕頭呢個位硬晒㗎啦。你叫佢冇枕頭咧，佢會惡住，咁佢點樣瞓咧？瞓唔到覺嘅，甚至乎即係大吉利是啊！有一日佢暈低，我哋放平佢喺度，幫佢做急救，但係佢條頸往前咁樣喎，咁其實好危險嘅，嗰個氣道反而唔順暢啊，咁就焗住要擺翻嚿嘢喺個頸後邊。咁我哋個擺位又點擺咧？就唔再係枕喺呢個枕頭嘅邊緣啊，唔再係枕喺呢個位噶啦，枕落啲，枕落去，睇到嗎？由呢個位移到呢一個位置，將個枕頭邊緣往身體度移過去，咁用個夾骨去頂住個枕頭邊。咁你條頸咧就即係嗰個人就條頸就唔會成晚再俾人拱住啦，而係斜斜地咁樣拱住。咁斜斜地咁拱住咧，
因為我哋個甲骨其實好硬，好實淨。因為我又攞翻啊 David 姐講啦，你揾個甲骨頂住佢呢個位，頂住佢，其實佢係好即係，如果你擺呢個位下低就會有富貴包，擺高啲個富貴包就高啲，擺低啲富貴包低啲，擺晒落去個甲骨位咧，其實成行啊就夠力支撐住咯。咁點解頸唔夠力咧？大家都知頸得一個工作啫，就係托住個頭。你好難話練到條頸嘅肌肉好實淨，可以頂得順你嗰個咁樣嘅枕頭，冇乜可能嘅呢樣嘢。咁咧，因為頸關節就容易變形啊嘛，因為佢得一個任務就係托住個頭，佢冇其他任務噶啦。因為同我腰唔同，我哋要承擔身體上身以外咧，我哋要承擔我哋雙手工作嘅時候嗰個重量啊，所以佢嗰個骨頭係零舍實淨、零舍大嚿。而頸亦都係比較個腰啊，或者其他個椎體佢係比較細嚿啲。我哋咁要做幾多次啊？咁樣咁好睇佢個角度有幾斜，同埋佢呢嚿富貴包形成咗有幾耐咯。即係我成日都講笑咁講，啊你個富貴包唔係好熟啫，2、3次都得㗎啦。咁意思係咩咧？就係佢富貴包唔係太過硬啊，個形態咧。唔係太過繃緊，咁我哋整鬆咗之後咧，佢會直翻。咁直翻之後咧，咁就唔再咁容易去塌翻佢咯。咁當然啦，要個即係我哋都需要個客人配合，就將個枕頭由上高移向下，移落個膊頭嗰度，移入身體多啲，咁令到嗰個頸咧唔再繼續被受壓咁去往前褪咗嘅咁嘅情況，咁通常個次數幾次都會做得，即係都會做得好嘅。咁另一類咧就唔係我做嘅，另一類就叫脂肪型，就要個客人去自己去改變個生活習慣。其實咩叫做脂肪型咧？叫得脂肪，即係有嚿脂肪。咁個脂肪就喺呢個位，就喺呢個位。咁點解會有嚿脂肪喺度咧？其實就係啲人咧又好奇怪。就話喂，我揾熱水啡佢㗎，啡佢去沖佢，咁沖完我就會舒服啲。係啊，沖嗰一刻冇錯係會舒服啲，但係沖嗰一刻其實有冇諗過，有冇留意到其實佢越沖佢越厚嘅個脂肪，越嚟越多嘅脂肪積聚喺嗰度。咁點解身體要生脂肪喺嗰度啊？咁樣唔生喺其他地方咧？咁樣其實你揾熱水沖邊個位嗰個位置？好多時都會生嚿脂肪出嚟嘅，咁你如果我唔沖，佢係咪唔生？佢唔沖，佢可能都會生，但係一定唔會話好大嚿咯。咁我見過有啲咧，好似我拳頭咁大嚿嘅，嗰個人係晚揾40幾度嘅水，灼到自己紅晒嘅。我哋明白啦，呢個係我哋個頭裏邊有個腦袋，呢度有個頸，呢度有個胸椎，下低有腰椎。其實咧個頭部咧有一個我哋叫延腦啊，即係所謂喺脊髓中間嗰條 spinal cord 嚇，OK 嗰條咁嘅脊髓一路其實就係連住個頭嘅，一路往下移、往下移、往下移去到個胸椎底嗰度。咁呢一節其實一路都係我哋嘅腦袋嘅一部分嚟嘅。咁大家明白小朋友細個嘅時候發燒40度會燒壞腦。會燒到抽筋，會燒到甚至乎會死亡。大人都會有機會燒到唔會燒壞腦啫，但係都會燒到抽筋，都會有機會燒到死亡㗎嘛。咁大家都知道，原來發燒係會好嚴重嘅喎後果。咁身體又冇辦法同你講，你咁樣沖我水啦，我呢個位置發燒喎咁樣，佢冇得同你講啊。咁講俾你聽，佢唔識講啊，但係個腦袋就收到信號嚇。咁佢自救嘅方法。當然就係防止再繼續俾你咁樣去不斷去揾啲熱水去沖去啡佢不斷傷緊裏邊嘅器官或者係我哋個腦袋嚇，腦袋好重要係咪？咁不斷去燒腦袋嘅一部分喎。咁佢點樣去解決咧？佢就係生嚿脂肪喺嗰度，將身體脂肪擺去嗰度。咁同埋咧，點解一定要擺脂肪啊咁樣？咁其實要講翻新陳代謝呢樣嘢啦嚇，咁有啲人講我新陳代謝，我沖涼，我沖啲水熱啲，新陳代謝快啲，呢個觀念係錯嘅。
我哋身體需要保持35度啊。首先你要知道呢個背景先。我哋身體表皮需要保持35度，而內臟需要保持36.5至到37.2咁上下嘅個溫度。咁我哋為之一個叫恆溫。咁當我哋身體接觸到，如果啲水壓係講20度，咁其實我哋身體要作出咩反應呢？就係要製造熱量，製造翻15度嘅熱量。咁製造翻15度熱量，咁新陳代謝咪快咯，因為製造熱量啊嘛。咁但係如果你揾啲40度嘅水去沖我哋身體啊，咁沖嘅身體其實身體嘅新陳代謝當刻嘅血液循環好快，但係其實新陳代謝會慢咗嘅，因為身體吸收咗外來嘅溫度，根本就唔使再製造熱量。你出邊已經夠熱啦，我已經覺得太熱啦。咁我又使咩製造熱量呢？我根本就唔需要製造熱量。咁與此同時，我呢個頸呢個關節經常俾啲熱水去衝擊佢，去傷害佢。咁身體冇辦法同你講唔好再咁做，佢唯有自救，就將你既然咁多身體咁多剩餘嘅熱量啦，咁我正常我哋新陳代謝，我哋要消耗我哋嘅能量，咁啊包括埋脂肪啦。咁脂肪係一個好高能量嘅一個物質嚟㗎嘛，咁唯有將啲脂肪擺喺呢個位，防止你再灼傷佢個頸個關節，咁防止再灼傷，所以佢咧就會有一個拳頭，有啲嚴重到好似拳頭咁厚嘅，我摸落去，哇，根本係摸唔到骨啊，有啲嚴重到，咁嘅情況底下，咁我哋需要個客人嘅配合，就係將佢嘅水溫調到37度或以下，盡量去調得，即係唔係調到話我調到0度啊、4度好啊，唔係嘅，凍都會凍傷身體嘅，熱都會熱傷身體，即係唔好以為哇我熱就會辣傷，其實凍都會凍傷嘅。咁但係身體一個接受到嘅水平，咁就 OK 咯嚇，唔係一定我哋要越凍越好，亦都當然啦，同樣地。唔係越熱越好咯，係啊，攞一個我哋叫平衡咯。咁嗰個溫度幾多先好咧？因人而異。如果好似我咁樣，依家呢啲天氣，依家出邊係約莫20度度，咁我沖涼啲水都係約莫20度左右啦嚇，比個空氣暖啲啲，可能係23、4度啊咁樣啦嚇。總之係感覺係沖涼嘅時候啲水唔熱嘅，係偏凍嘅，即係我自己係咁樣做。咁令到自己新陳代謝快啲。咁有啲人話：哇，我接受唔到咁凍喎。咁接受唔到咁凍唔緊要，但係千祈唔好高過個體温咯。如果高過體温，你高少少，身體唔會有對抗。但係如果你高到去40度，身體一定有保護，即係一定會出現個保護機制。於是就會有個富貴包走咗出嚟，去保護翻我哋後邊嗰個燃腦，避免再二次灼傷。咁即係點咧？咁樣咁有啲人係個富貴包又係骨骼型，佢肌變型，因為枕頭枕得犀利，又中意揾熱水去肥佢。咁嘅情況，咁我哋就需要佢配合咯。咁可能嚟嘅次數就多少少。第一樣嘢就係話佢需要慢慢去調低個溫度。咁佢唔係日日嚟嘅，佢係第一次嚟，我哋盡量幫佢將個骨盡量去撳翻平啲先，即係去調翻佢平啲先。骨骼係有彈性，我哋盡量將佢調翻平，即係平啲。第二樣嘢就需要佢配合嚟緊，以後都唔好再沖咁熱嘅水。咁下次可能係講緊1-2個禮拜之後，等呢個富貴包唔再咁實淨嘅情況底下，我哋就有機會摸得清楚嚿骨。咁第二次再做嘅時候，嗰個準確性會更加高，係啦，個調嗰個角度會更加好啊，調得咁。亦都需要一個比較長嘅時間去處理，因為佢多咗一個脂肪戰、保護戰，係啦。咁有啲人話：喂，你講啫，莊師傅，我唔信喎咁樣。咁好簡單啫啊！你如果呢度冇個戰嘅嗱，你真係肥膊頭啊，試下不斷咁肥佢啊！我話俾你聽，你呢度都會生到脂肪㗎，係啊。有啲人話：喂，莊師傅，點解你知我花灑擺呢邊嘅咁樣？我係啊，你呢邊摸落去啲皮膚係明顯係厚咗嘅，呢邊係薄啲嘅。咁呢邊嘅皮膚底下啲脂肪明顯係厚啲，原因就係因為你個花灑喺呢度不斷咁去沖水，
咁當然啦，有啲人喺呢邊，咁呢邊個皮膚咪會即係皮下脂肪咪會厚啲咯，因為佢哋中意沖熱水嘅，所以一摸落去，哇一隻手一摸落去，知你屋企嗰個花灑個擺位嚇，亦都知嗰個人嗰個沖涼嘅水溫係好高咁樣嘅。咁其實唔係我哋有幾叻，而係身體你有嗰個習慣，你就會有嗰一個嘅情況去出現咯。咁有啲朋友同我講，哇唔係喎，啲人話咩波浪枕好喎咁樣，兜住條頸喎，要承托喎。咁我就會反問啦，你有冇見啲小朋友出世嘅時候，哇你條頸咁軟腍腍，我快啲整個波浪枕俾你保護下你條頸先？你唔會咁做喎。點解你唔會咁做咧？但係即係你唔會咁樣去對一個小朋友，咁點解要咁樣對自己咧？我可以話俾你聽，枕頭啲波浪形、古靈精怪形，往往咧其實係一個商業需要，而唔係身體需要。當我哋平瞓嘅時候，其實只需要墊一塊毛巾，避免啲頭油整污糟嗰張牀啊，就夠㗎啦，唔需要再特別去晾高佢或者點樣嘅。我本人瞓覺個枕頭，所謂枕頭其實唔係枕頭嚟，係枕頭墊，避免整污糟個床褥，得我手指尾咁厚嘅啫，1cm 嘅啫。平瞓嘅時候，但係側瞓嘅時候就要好高啦。側瞓嘅時候，咁有啲朋友又話：哇，我側瞓多喎，雖然我枕頭好高。咁你諗下，你瞓落去，你係咪第一時間瞓平，然後先至再轉側，定係第一時間落去？我唔會平㗎，我一定要側，唔會嘅。點都好，都會有平嘅時間。平嘅時間條頸拱前咗，咁富貴包咪就係咁樣嚟咯。咁有啲人話：喂，咁我點樣可以自己測試下？我條頸就唔係好前啫，但係我條頸都硬晒喎咁樣。咁我點樣去測試我係唔係骨骼型，即係個骨骼係咪變形咧咁樣？點樣可以鬆翻個膊頭咧？咁有一個好簡單嘅 test 啊，一個小嘅實驗，就係捲一條同你手臂差唔多粗嘅毛巾，就唔係好實嘅，軟軟地嘅一條毛巾，就將佢放喺頸嘅呢個位置，放喺呢個位置，瞓平喺度啊，放喺個位置。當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哇！瞓醒好似俾人打咗一身咁，因為成晚自己擁咗自己枕頭，即係用枕頭擁自己嘅頸擁咗一晚。咁第二日起身好攰，咁我就會同佢講：你真係太攰啦，咁你就用頭先講嗰個方法啦，捲一條毛巾放喺呢個位置。咁點解要放咧？就有一個安撫嘅作用，提個腦袋唔好縮埋。當我哋放咗一條毛巾，如果唔放毛巾咧，有機會嗰人會縮埋嘅。縮埋咁瞓，咁你縮埋瞓，個人就唔夠鬆弛咯。咁但係如果放咗條毛巾喺度，咁個人就會鬆弛啲嘅。個腦袋係會收到信號，有人安撫緊我，摸住，咁即係唔係壓住，係摸住，即係嗰條毛巾係輕按住咗我條頸，咁嗰條頸咧就會慢慢放翻鬆，平瞓一陣，平瞓翻5分鐘，平瞓完之後就會覺得兩邊膊頭好舒服，唔再繃緊咯。咁呢一個可以自己試下去做下呢一個咁嘅小實驗。究竟係我瞓個波浪枕好啊，瞓個高枕好啊，還是係捲一條毛巾放喺頸嗰度？即使佢有一個條頸已經前咗，咁我條毛巾咪捲粗少少咯。咁放喺呢個位置，咁放咗呢個位置之後，佢就會變咗咁樣咯，係啊，輕微咁樣咯。咁試一試睇下究竟條頸係咪即係鬆翻？咁但係有啲人太嚴重啦，即係前得好緊要。你有見過啲人咁樣行？咁嗰啲人咧其實做唔到頭先嘅 test。咁佢點做咧？就係頭先講啦，將個枕頭放翻上去個邊緣嗰度，放落去膊頭嗰度咯。嗱，呢個枕頭特別短嘅。咁買個長少少嘅，放落去成個頭覆蓋晒，即係個頭可以擲住成個枕頭個上邊啦。跟住個下緣嗰度咧就落翻個肩膊嗰度。咁佢咁樣瞓翻幾分鐘，瞓翻5分鐘，就會感覺到肩膊鬆弛咯。咁如果需要處理富貴包嘅朋友，歡迎你聯絡我啊！我係莊師傅。
多謝。